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watch Jewelry 嘅 Swan 珠寶設計師。好多客人呢一直都會問我有好多首飾擺喺首飾箱裏邊唔再戴，咁點算好啊？咁多擺喺首飾箱好嘥喎，係幫客人唔再戴嘅首飾重新設計。好似近期咁，有個客人俾咗2隻唔再戴嘅戒指我哋，佢希望要求設計一條。噔噔，中間粒主石呢，就係客人喺個戒指裏邊拆咗出嚟20份嘅鑽石。呢條頸鏈唔覺2隻戒指全條鑽石頸鏈都有成80份嘅鑽石。從來客人都冇諗過，哇！唔再戴嘅鑽石以為灰蒙蒙嘅石，但係拆咗出嚟嘅時候係咁閃咁靚。先會將鑽石翻嚟拆咗嘅時候會變成金箔。就好似呢個戒指為例，我哋到時係收取咗佢2隻鑽石殼拆咗出嚟嘅鑽石，到時大概以當時嘅金價呢，我哋係扣咗350蚊，咁即係變相你成條頸鏈係平咗350蚊。咁剩翻嚟嘅鑽石呢，做好晒之後，我哋都會分門別類俾翻你。如果你有需要，可能再做其他戒指，但係喺我哋設計之前呢，都會按你嘅款式去盡量用晒每一粒嘅鑽石。我哋會係即時報價，話俾你聽你嘅金嘅戒指係咩金，同埋可以用嘅鑽石，再用設計嘅款式按你嘅要求設計俾你。一啲好珍貴嘅鑽飾，譬如可能係父母留落嚟俾你，一啲好有紀念性嘅鑽飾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，影咗你珠寶嘅相俾我，到時我就會幫你睇下佢嘅字印係乜嘢成色嘅金，到時再即時報價俾你。下次見。